小姐，小姐，請問你去邊度啊？動物節啊，嗰度有咩睇㗎？好多動物睇㗎。嚇？排隊啊，要排隊啊！好多人排咧，唔使邊個話排1個鐘啊？唔使排。遲嚟排1個鐘咯。好多人，有啲想翻屋企，可唔可以俾人翻屋企？大班壞細路，圍住煲煙。唔好走，我呢度企晒，企晒，耶！我還好，我還好啦。加上，加上好多人嘅。聽講你懟冧咗金毛，哇，好用！你用咩懟冧佢啊？哎呀，收得太埋添。用條鎖匙懟冧佢嘅，原來。嗰隻獎嘅，其實啲文雕石頭，荷包展開。啊，靚仔到得。阿姐龍。呢啲焗翻未有？係呢個先係。獵人城，獵人 X 獵人，邊度嘅獵人？呢度，唔係我家常嚟㗎。94號係邊個？隔離嗰個咧？隔離嗰個團長，我同你一樣。邊個團長？隔離嗰個竟然係大豪同御茶子，冇可能嘅。仔啊！貓耳嘅。堆樹好靚，冇晒劍城啊！劍城啊！我知你乜嘢？咩啊？佢個男人聲啊，都係男人聲，男人聲嘅。我知道我哋。還多啲啊！買咯，300幾蚊㗎。聽歌先嚟9號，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用我哋？你聽日再打過啦，聽日一定會好天嘅。你點知聽日一定會好天㗎？知㗎。希望在明天啊嘛。凡事唔係絕對嘅。其實落雨又有乜好怕喎？生命滿希望，前路有我衝。琴日以為9號風球唔使踢波，今日竟然真係要踢波。你出緊咩啊？伊藤潤二啊！伊藤潤二裏邊嘅喬伊。咁一陣踢波見。而家開始 cosplayer 登記。仲有灰心不退卻，我要斬
終於揾到我哋嘅圓堂啦！一陣射爆佢龍門。振作啲啊要！我啲精靈交俾喬伊啊，死得人多啊！睇下嗰兩個喬伊唔做嘢嘅，坐喺度。醫療事故啊，分分鐘。閂咗門啦，Pokemon Center 走啦！走，我俾咗啲納稅人咁多錢。8號風球仲開，爆風球唔使醫人啦。哇！呢個護士約束啊，認住佢啦，認住佢。哇！死啦！見到熟悉嘅檔主啊，你睇下佢啲畫畫得幾靚，靚女檔主嘅作品。買咗呢件超級霸王電影蛋，我全都要。我都要。我哋個龍門慘遭官方禁止使用，你睇下個人咁高，個龍門咁細，做狗嘅人，你覺得你今次帝國學園係咩原因所以輸波呢？係俾我嘅治療費。韓國兩位王牌前鋒，我想問你哋今次係因咩原因輸波呢？我哋冇輸到，我哋冇輸，冇影咩啫？生命換希望，前又有。1、2、3。遠通。振作啲啊你！你係咪數1、2、3到？你要講咩？剪唔太粗，我把鉸剪太粗喎。點啊？好危險！有冇心？我搞後面咪幫你落翻個耳朵先。小江咧？